问这生谁做主宰？有些隐秘成为障碍。我这扇窗从未打开，世间一切不可以进来。难道现实没人能配一对，剩低我和我是同类？留下绝密事情纏结在心里，梦想要拼命去追。唯有你最明白我，天窗解了锁。谁想等失去那天，悔不當初。我仿佛從頭活過，仿似一生為了什麼？不必怕闖禍，無懼燒起火。你覺得同一個隨時會消失嘅人喺一齊，會有將來嘅咩？江 Sir， 如果佢有咩反應嘅話，你可唔可以即時通知我？行啦，你哋唔好淨係當佢係煩啦，佢都係檔案組顧問嚟嘅。呢啲咁嘅人使乜對佢咁好啊？連自己阿媽都夠膽。副骨嗰度，你哋查到啲乜嘢？我拎咗副骨同最尾嘅斷指去做比對，證實係屬於你媽媽嘅。其實之前無論發生咩事都好，佢而家只係一個死者，所有嘢已經過去。你放心啦，我會幫你好好保管。多謝你。我之前幾次差啲殺埋你喎，你唔嬲我咩？咁我而家咪仲喺度，你係想殺我，但亦都因為你，我同勁峰先可以適應到呢個世界，生存到落嚟。所以除咗勁峰之外，你算係我最好嘅朋友。以後冇咁容易信人啊！我信呢個世界仲有美好，我有希望，希望你都有。俾佢哋傾一陣。壺湯我哋煲俾你阿哥飲噶啦。你阿媽咁憎我，一定唔想你嚟見我。係阿哥偷偷地叫我嚟，因為我真係好想見你，同埋我想同你講對唔住。我由頭到尾都冇嬲過你啊，因為你同阿瑩一樣，做嘅所有嘢都係為咗我好，同埋到最後，你都有提我，叫我走啊。其實嗰次你走咗，你根本都唔需要返嚟。因為我要保護你，我唔想睇到人蝦你。你笑多啲，我鍾意見到你笑。我想同你講，你認咗罪之後，無論判幾多年，我都會等你。
信我哋一定會喺翻埋一齊。Parker， 2張相我收到啦，我會盡快過嚟，唔該晒。你所打嘅電話號碼暫時未能接通，請你喺嗶一聲之後留低口信。楊碧心，我揾咗你好耐，點解你唔覆我？我而家有事要去馬來西亞，希望你記得應承過我，會盡快帶我去見下事。A18同 A19都係喺葫蘆島沙灘度發現，前後相差咗6個鐘。同一日同一個地方發現2隻新嘅腳骨，以前真係未試過。唔止呢2隻，前後可能有3隻腳骨喺呢度停留過。喺 A13發現到嘅長腕幼蟲，係依附住喺特定嘅肉食性海膽上邊。呢一種海膽好多時棲息喺葫蘆島附近嘅海域，所以 A13好可能都嚟自呢度。 3隻腳骨都喺呢頭揾到，一定有關係。我已經派咗人喺葫蘆島嗰度做緊問卷。OK， 啲骨雖然俾海水浸過，但係我都會盡力化驗呢3隻腳骨嘅 DNA， 希望可以揾到更多線索。唔該晒，多得張。做咩啊？係咪發現到咩線索？點解唔似？老公啊，呢2嚿石我擺㗎，以後我哋得閒嚟坐下。分頭揾。喂，麗莎，我依家已經嚟咗馬來西亞機場，你可唔可以嚟接一接我？你嚟咗啊？你唔係好想知道阿詩住喺邊度嘅咩？等我嚟接你。
為先生揀一件 classic 啲嘅西裝啊。Yes, ma'am。喂，你一落車就話要嚟呢度，又話買西裝，你搞咩啊？你咁耐冇見你老婆，唔應該執正啲咩？嚟啊，揀條領呔啊！呢條幾好啊！我諗阿師會中意你打呢條呔。其實你知唔知你老婆中意咩花㗎？楊冰心，喂！楊冰心，呢度人影都冇一隻，你帶我去邊啊？你唔係想見你老婆嘅咩？想見嘅咪跟我嚟咯。到啦。呢本日記，阿師臨走嗰時交俾我，我而家當住佢面親手交翻俾你。我記得阿師講過。佢話好希望再次見到你嘅時候，你好似求婚嗰一日咁樣，着住西裝打住呔，攞住佢最中意嘅花，好認真咁樣同佢講，無論健康疾病，你都會同佢開開心心咁樣過日子。師姐啊！我揾到我老婆嗰份，而家睇緊佢本日記，我真係好難接受。對唔住，我暫時咩都做唔到，俾啲時間我。我記得我問過老公，如果將來我哋老咗，是但一個會走先，
你會想做留低嗰個定係走嗰個？其實嗰陣我自己都未有答案，但係而家個天已經幫我揀咗。今日去復診嘅時候，經過間鋪頭，見到個相架好靚㗎，我好中意。想要呢個。唔該，我想買咧，之前擺喺度嗰個相架。哦，嗰個啱啱俾人買咗咯咁幾時會有貨翻呢？喎，唔好意思，我哋得一個咋。今日天氣好好啊，但係病情就差咗。梳一次頭得咗100幾條頭髮，我仲數到一條一條咁去數。我好叻啊，我最後冇喊到。跟住我出咗去買把靚啲嘅梳返嚟，我要同自己講，聽日我要甩少啲頭髮。我唔想我老公見到我而家嘅樣。我甚至唔想佢嚟搵我，雖然我好掛住佢，我好想好想，而家佢就喺我身邊。我唔敢睇佢啲相，我驚我自己會喊，我唯有試下畫出嚟。但係原來畫一個人會諗起佢更加多以前嘅嘢。老公啊，你嗰邊天氣好唔好啊？有陣時明明覺得好似好好太陽，但係偏偏會落雨。Hello, can I help you? 我有朋友喺嗰度。Okay. 你留咗喺山上2日，我以為你唔嚟，我嗌咗啲嘢食俾你。唔該晒。睇完本日記啦，咁你應該知道阿詩喺香港已經有病。我竟然冇留意到。佢唔講俾你聽，係唔想你擔心。佢嚟馬來西亞係想做一個身體檢查。嗰次阿詩喺街度暈低，我幫護士 Lisa 扶佢入診所。阿詩喺嗰度冇人冇物，我同佢好啱傾。我嗰陣又一個人，所以搬去同佢一齊住，方便照顧佢。後嚟轉介去睇專科，先至知道阿詩患有罕有嘅血管炎，呢個病好難醫，但係佢好積極面對。詩啊，4日啦，
唔該，心姐。我好辛苦。其實佢好辛苦，呢個病令到佢視力模糊，流鼻血、手腳邊動，全身關節腫痛，每分鐘都好似俾針吉咁。佢俾咗自己一個目標，就係親自設計呢一間 dream house， 希望整好咗之後，你會嚟揾佢。唔該。得啦。佢好堅持啊，可以做到嘅嘢，佢都會自己做。其實阿詩個病都幾嚴重，不過佢好堅強，有任何方法可以醫到佢，佢都會試。佢個關節壞死，佢係截肢保命，不過後尾個情況好嚴重。我諗你喺日記嗰度都應該睇到嗬。我未睇晒，我唔捨得睇晒佢，我想慢慢睇。佢走得辛唔辛苦？我成晚陪住佢，佢瞓着咗仲未笑。可能發夢見到你啦。第二朝我叫佢起身食早餐，先至發覺佢已經走咗。面上仍然有笑容，走得好安詳。希望佢走嗰陣冇咁辛苦。係咧，佢點解會寫日記嘅？佢冇呢個習慣㗎。佢離開咗你之後，佢好掛住你，但佢唔想打電話俾你，所以佢寫日記。佢話咁樣好似同你傾緊偈咁。我成日諗住過幾年退咗休，大把時間陪佢，所以佢好多嘢我都冇擺上心。佢竟然有病，我都唔知道。但我有少少唔舒服，佢就好緊張。我好想同佢講句對唔住，但係冇呢個機會。我淨係得返呢本日記，我想留返嚟慢慢睇，每日讀一篇，好似日日陪住佢咁。呢本日記咁厚，應該夠睇1-2年。咁你呢2年諗住就咁過啊？我想專心啲，淨係陪住阿詩。每日睇一篇日記，同佢傾下偈，讀下報紙俾佢聽。希望我記性唔係咁好，2年之後唔記得晒本日記，可以從頭睇過。愛情係想揾到一個最明白自己嘅人，有啲人要揾好耐先揾得到。有啲人揾到，但係又錯過，追悔莫及，想去挽回，但係又已經無能為力。姑娘啊，你覺唔覺得佢笑緊啊？係咪按得佢舒服啊？但係我覺得你撳熄咗部機之後，佢個樣好似冇咁笑喎。
聽啲咁嘅嘢會笑嘅咩？如果聽到悶，就同我講啦。現實同小說往往唔一樣，人生嘅軌跡唔會好似書入邊嘅情節咁如你所願。你想見嘅人，未必就係你見到嘅人。做咩事啊？睇你醒咗仲係咪追機咯？你錫過我咩？冇，梗係冇啦。你好想見勁峰啊？佢咁耐冇出現，你唔覺得好奇怪嘅咩？你唔擔心佢有事嘅咩？對比佢 A13、A18、A19之後咧，佢哋喺同一個地方但係唔同時間出現，佢哋之間有咩關係咧？你唔好岔開話題喎。咁你做咗咁多萬通頂，我都好想知結果㗎嘛。呢3隻頸骨已經俾海水浸咗好耐，都揾唔到任何嘅軟組織黏附，好難抽取到 DNA。但 Dr. 張話會繼續試，佢會嚟拎走3隻腳骨，除咗驗啲骨頭，仲會睇下鞋入邊有冇剩低一啲昆蟲或者微生物留低嘅線索。我睇過好多海洋專家嘅報告，根據洋流運動咧，馬來西亞佢係受到赤道逆流啦、南赤道洋流啦，同埋西澳洋流影響嘅，同埋呢1年入邊發生過2次嘅4級風暴，所以啲腳骨嘅漂流方向其實好難估計嘅。咁但係我就認為，咁多隻腳骨同一時間漂去同一個地方，咁點都唔會係巧合㗎啦。我估計好有可能佢哋喺同一時間、同一地點開始漂流嘅。你係講緊佢哋嘅源頭係一樣？天氣同地理我都唔係好識，我就係識睇啲骨。根據 A18嘅脊椎骨關節同埋腳掌嘅大細，我估計佢係成年男人，年齡唔會超過55歲。而 A13同埋 A19好大機會係女性，但係點都要睇晒成副骨先可以真正推斷到佢哋嘅壁科。如果佢哋嘅牙齒保存得好，就算俾海水浸過，都可以抽到 DNA 出嚟做身份鑑定。我講完啦，到你。勁峰究竟喺邊啊？我估佢可能喺入邊瞓緊，希望佢唔會瞓得耐過阿 Matt 啦。阿 Matt 瞓咗17年喎，究竟發生咩事啊？勁峰佢以前成日改我啲小説㗎，佢一次曾經講過話佢個內在世界一片汪洋嚟嘅，佢冇嘢做嘅時候就會喺入邊飄嚟飄去，好自由自在咁。我諗佢而家應該係咁上下狀態。而家咁樣點同啊？佢知自己唔係一個人，係一個人格。佢會唔會就咁樣沉咗落海㗎？人格會唔會死㗎？應該唔會嘅，喺內在世界應該唔會。其實我想問你，你會唔會介意中意嘅係一個人格而唔係一個人？點解咁樣問？因為人格同人好大分別㗎。人格佢控制唔到幾時出現、幾時離開，所以佢哋嘅愛情係有限期，俾人感覺一啲都唔實在。我覺得你而家好實在。我知道你係主機，之前你哋成日轉換人格。我都試過搞錯咗，你係勁峰。我覺得同你傾偈好舒服，我覺得你好了解我。我都試過分唔清楚究竟自己中意嘅係朱基定係勁峰，直至到而家勁峰唔見咗，我先知自己有幾掛住佢。
其實你唔應該覺得自己咁卑微，唔應該覺得自己連做人嘅機會都冇。你會咁樣去問我一條問題，係因為你唔了解顏星。佢已經同江 Sir 分咗手，佢好想同你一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知唔知道佢有幾想揾翻你？就好似我而家好想揾翻葉景峰一樣。我哋做好朋友好冇？不如我哋試下諗下點樣可以揾翻勁鋒出嚟啊！係有方法咩？我都唔知㗎。不過內在世界入邊有好多道門，如果揾啱嗰道門嘅話，我諗應該可以揾到佢個海㗎。但係之前勁鋒入咗內在世界揾你，佢突然間個心跳得好快，面色都變埋，我驚你有事。佢可以為咗我連命都唔要嘅話，我都得㗎。只不過我唔知佢海有幾凍啫。勁鋒，勁鋒，勁鋒，你喺邊啊？勁鋒！勁鋒，你喺乜裏面啊？勁鋒，你出嚟啦！我唔識游水㗎。勁鋒，你係咪勁鋒啊？你知唔知勁鋒去咗邊啊？朱基，朱基，勁鋒，我唔係勁鋒啊！你都係揾唔到佢。你想揾勁鋒啊？冇嘢啊嘛。會唔會離心力唔夠咧？離心力？你之前咪試過錫佢錫到佢出咗嚟㗎嘛？你想唔想試下？你 OK 咩？我驚你尷尬喎。為咗勁鋒，咪犧牲下咯。我唔介意㗎。嚟啦，試下啦。咁你眯眼先。你喊咩？你唔好扮嘢。我唔喊咩啊！我係朱基啊！仲扮嘢？朱基講嘢邊有咁快？你想呃我啊？我肚咪快咯！你明明就係咩？你唔使知呃我。我真係朱基啊！我頭先我同你擊拳做好朋友啊！記唔記得啊？你真係朱基啊？嗯。Sorry 啊。頭先阿 Matt 出咗嚟，佢仲叫我錫佢啊。唔好意思，而家勁鋒唔喺度，我哋越嚟越難撳住佢。咁你頭先有冇揾到勁鋒啊？揾佢唔到，淨係揾到佢個海啫。佢海大到真係好似呢個馬路甲海峽咁大。嗰個人係咪自殺啊？老公，阿女，翻嚟啊！我叫 Grace。半年前，我老公喺呢度揸住隻船同我女出海。
嗰日啱啱打風，之後佢哋兩個就冇翻過屋企。啲警察話揾唔到佢哋。我睇新聞咧，話有2隻腳骨衝咗上沙灘，一定係佢哋咧，知我掛住佢，翻嚟揾我。你好啊，我係方遠千。其實咧，我哋今次嚟就係調查呢單 case 嘅。真係㗎？咁你查到啲乜嘢啊？我想問下你先生幾多歲？佢54歲啊。點啊？係咪佢啊？你冷靜啲先。其實要確定死者嘅身份咧，要睇晒成副骨㗎。我真係好想揾翻佢哋啊！就算佢哋真係走咗，我都想我老公、我個女可以入土為安。我明白嘅。我嘅工作就係幫死者嘅家屬揾翻佢哋嘅遺體，確定佢哋嘅身份。我知道你一日唔可以確定佢嘅身份，你都會好痛苦。我開始明白點解勁峰會中意遠千。佢係一個心地好好嘅女仔。佢平時雖然好慳家，但係幫人嗰陣就咩都唔計較，可以不惜一切咁付出。人到底係為咗自己，定係為他人而活呢？我諗阿 Matt 就一定係為自己。佢想做乜就做乜，從來唔理其他人感受。我覺得佢咁反叛，以前一定係遇過一啲好得人驚嘅事。係啊，有份嘢寄俾你嘅。阿 Matt 又再寄你？海小姐，呢件事唔係咁簡單，你即刻嚟差館聽我哋嘅部署。海南小姐。安 Sir 咁多人嘅，我以為淨係同你見面添。坐低先。今次我哋係跨部門合作捉呢個小說殺手，所以除咗特案組之外，仲有科技罪案科嘅同事同埋陳 Sir。海南小姐，我係警察公共關係科嘅陳少安警司，我想問一問你，頭先你嚟嗰陣有冇俾人跟蹤？冇。肯定冇？應該冇。應該冇，咁即係唔肯定啦。咁可能有喎。阿琪，mark 低今日個會議記錄第一句，海南小姐可能俾人跟蹤。講翻呢個成件事啦。今日我翻工，同事交咗公文袋俾我，佢話今朝寄到嚟嘅。你同事叫咩名啊？我同事叫李美寶。李美寶，咁即係英文名有可能叫 Mabel 啦。阿琪 mark 低佢 ，Mabel Lee， 英文名有個 M 字嘅有可疑。我同總編商量過。基於公眾安全考慮，血迷圖第3章同行，我哋係唔會上架嘅。要上架，你要話俾大家知道，同行即將上架。呢一個係警方嘅部署。當預告出入街之後，科技罪案科嘅同事會摸實網民嘅反應，根據留言縮窄範圍，適當嘅時間，陳 Sir 會出手。我哋會喺警方嘅社交平台話俾大家聽，我哋唔會干涉呢個商業運作嘅。喺你哋 launch 嗰日踏正9點鐘，我就會將成個意思反轉嚟講，禁止你哋上架。我唔係好明啊，陳 Sir。你明嘅，到時我會做30分鐘直播，我會親自解釋成件事。陳 Sir， 30分鐘咁長？唔長，太短點撩得興個他劇咧？俾份嘢啊，海南小姐。到時你幫我登呢一份嘢出嚟。陳少安，你諗住自己做嚟引個兇手出嚟殺你啊？都話你明㗎啦。陳 Sir 會公開話自己有遺拗症。當大家都覺得本小説唔應該上架嘅時間，陳 Sir 就會為咗反對而反對。當本小説準備上架嘅時間，陳 Sir 嘅遺拗症就會發作，推翻晒之前所講嘅嘢。你咁快就寫好本小説 ？No， 呢個只不過係故事大綱嚟嘅。我會跟足血迷圖嘅特色同埋風格，我會用心去寫呢個第3章嘅同行。到時啊，特案組會播下天羅地網去捉呢個兇手㗎啦。阿琪啊，同我 mark 低件好重要嘅事，到時你要提我提阿海南小姐去催我交稿嘅。上一次阻止小説上架，你中毒。今次我哋相信
陳 Sir 阻止小雪上架，佢會成為下一個嘅受害人。只要兇手做嘢，我哋就可以拉到佢。既然你哋有咁嚴密嘅部署，為咗捉到兇手，我哋公司會配合嘅。Good。我只係有個人格，隨時都會消失。但係你願唔願意接受一段有限期嘅愛情？係我叫佢走㗎，佢已經走咗啦，我親眼睇住㗎。咩都冇晒，圖書館冇咗，住記都冇咗。原來佢講嘅有限期真係咁短。遇見沿路碰上，總有人停在10秒之間，勇敢地留下吻，迷糊裏仍迷信緣分。其實蝴蝶振翅扇起風，一開始沿途與你相識是美好的恩賜，來回遇上不止10數次，成為在我心揮之不去名字。何時蝴蝶偶爾扇起風帆開始，時常亂了心思，忘掉你太不容易，讓教誨心下像刀刺。原來是你突然路過的引子，故事新似無休止。振翅扇起風，一開始沿途與你相識是美好的恩賜，來回遇上不止10數次，成為在我心揮之不去名字。何時蝴蝶偶爾扇起風帆開始，時常亂了心思，忘掉你太不容易。